大家好，今集食老本咧，我同阿仙會帶大家去路環雅典花園餐廳。阿仙，我哋今日又嚟到路環雅典喎。張台真係超級有回憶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拍拖紀念日啦、結婚週年紀念日啦，都好中意嚟呢度食飯㗎嘛。你而家就帶埋啲朋友嚟啦，咁佢哋會帶埋啲小朋友嘅，係啦，喺出邊圓台咁樣咧，就好溫馨嘅呢個場面啦。所以呢個地方好多回憶嘅。咁咧，不如我哋介紹今日第一道菜式先好嘛？咁就係呢一個桑拿醉蝦。咁呢一個桑拿醉蝦咧，係我每次嚟咧都好中意點嘅。咁我初咧點解會知道呢一味餸咧？係因為有一次嚟食飯啦，見到隔離台嗌咗呢一個餸咧，咁啊好香，聞到啲蒸氣咧係咁飄上嚟咁樣咧，就知道原來呢個係桑拿醉蝦。咁咧其實呢個蝦咧，佢係一個海蝦，叫做紅酥蝦啦。咁呢一個蝦咧就係用花雕酒咧浸咗之後咧，等佢醉晒之後咧，咁就會放落去呢一個熱石上邊啦，咁就會出蓋去焗嘅，咁就非常之清香嘅。再嚟會有呢個葡式燒豬手啦，呢個我好中意食嘅。佢係一個炭燒嘅喎，係啊。我最中意食就係嗰個脆皮嘅下邊嗰一層咬肥膏菌。好多時候我就會食埋嗰條骨。食晒全部肉啦，跟住拎埋個骨繼續。阿仙，咁我哋接住落嚟咧，繼續試下呢個葡式海鮮煲飯喎。原來超級豐富係嘛？佢有蟹啦，有蝦啦，帶子啦，鮮魷啦，同埋呢個西洋臘腸咧，其實你唔好忽視佢，好重要嘅係一個葡式菜入邊。咁佢嗰個質地咧係一個番茄嚟到做嘅底，咁有洋葱一齊去熬啦，係會增加嗰個香氣，唔怕漏嘅。咁同埋仲有呢個牛肋骨啦，呢一個係我由細食到大嘅，因為細個嗰陣時咧，每個禮拜六日咧，咁爸爸放假咧，就帶我哋出去食飯，咁都會點呢個牛肋骨嘅。咁最中意食咧，又係嗰個骨同埋肉嘅中間嗰條筋啊，細細個已經可以咁樣撩埋出嚟食。阿仙啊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分享一個我哋都好中意飲嘅葡萄白酒喎。佢嘅葡文咧係叫做 Pinot Verde， 即係Verde 即係綠色、青色嘅意思。咁咧佢仲有一個花名嘅係菠蘿蔔，叫菠蘿蔔，係咯，就好適合食葡國餐啦。當然咁係，或者係一個好似今日咁舒服嘅一個下午，真係好似喺葡萄牙嘅感覺。嗱，咁其實咧，我同阿仙咧係一個夫妻嘅爵士樂隊嚟嘅。我哋好中意玩一種音樂咧，叫做 Bossa Nova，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係一個好適合沙灘度假、好 chill 嘅一種葡語係國家嘅一個音樂類型嚟嘅，好似呢個餐廳咁樣啦，午後好舒服嘅一個氛圍。咁啊，同呢一度葡國餐廳咧亦都有緣分嘅，因為咧阿老闆咧，東哥同埋 Pierre 哥咧都係好中意音樂嘅，即係我哋有時咧夜晚食下飯差唔多咧，佢哋咧就會孭住吉他咁行埋嚟台度咧，同客人兼朋友咁一齊就喺度 jam 歌飲嘅，有美酒，有美食，有音樂，正唔正？嚟飲杯先 ，cheers！